喂，咁耐冇見，你喺邊點啊？呢邊都幾好啊！間屋近我隊曼聯球場啊嘛，你就好啦，下個禮拜我飛澳洲做嘢啦。加油啊！阿榮就勁啦，而家發老達做老細，49場不敗啊！仲好講，佢話幫我揾隻邪怪公仔，到而家都未揾到啊。喂，唔同你講啊，個女嘢咁賴啊，再傾啦。哦，好啦好啦，拜拜。估唔到昔日我哋呢班小朋友話咁快就變大人，有時候都想返去嗰陣時。俊，漏咗嘢啊！漏咗咩啊？行啦，返屋企啦！行啦，返屋企啦！我阿媽就嚟返啦，快啲打啦！我隻邪鬼死咗！你話你自己好勁，你真係渣啊你！我哋再嚟玩一鋪啊！唔得啦，我哋打埋先啦！喂，走開啦！你爭嗰隻隱藏版邪鬼抽到啦，走啦！咁你幾時返啊？阿蕭攞冠軍嗰日，我咪返嚟咯。